今年咧嘅空位咧，其實咧就有大概我哋叫做2個啦到3個之間啦咁樣。咁有啲人都會問：師傅點解2到3個嘅咧？咁點解有咁尷尬嘅數字咧？咁正常嚟計咧，5黃就一定係空星嚟嘅。咁今年嗰粒5黃咧就幾惡㗎嚇，所以點解我哋成日都話子午卯酉年嘅5黃咧就要小心啲嘅？點解咧？因為咧今年係午年啦，午係火啦，而太歲位咧就喺午宮。咁午宮大家都知道係南邊嘅。咁所以今年嘅南邊咧，同時係太歲到臨，亦都係午黃到臨嘅地方。咁大家就聽下咯，因為午黃係屬土，係災星，但係今年嘅太歲係唔屬火，火啊生土，即係話個太歲不斷咁生旺咗粒好空嘅星。咁所以呢個一定係好麻煩㗎啦。咁但係你話，師傅有冇辦法可以化解呢？因為點解我哋有時話，如果我哋用6個銅錢係好啲噶嘛？正常先，你都見好多師傅都話用6個銅錢就可以化嗰個午黃，但因為今年咁啱係南邊屬火，所以就比較麻煩啲。當然佢有火可以生土，土可以即係生金，咁用咁樣蝕咧係好啲嘅。咁但係你發現啦，咁佢午黃係土嘛，係咪啊？咁就即係南面係火嘛，火生土，土生金，所以一定係用重金屬嘅嘢嚟。不過通常我就會用即係譬如午黃嚟計咧，最好就用啲銅缽啊、重缽啊或者銅鑼啊去化咧，係會好啲，因為聲音都屬金。咁所以有時你打下個重缽咧，咁佢都可以代表咗呢樣嘢去改變。甚至乎你擺一個佛像落去，如果佛像係屬金嘅，即係當然佢係銅做嘅。譬如可能有啲人用重銅嘅藥師佛，咁你藥師佛都可以解決一啲災難啊，或者神明都可以解決一啲災難。咁啲神明都解決唔到，你揾師傅都我哋係一個凡夫俗子啫，係咪啊？即係我哋都未必能夠做到呢一樣嘢，所以一定要注意喺南面嗰個方位。如果今年開南門嘅朋友咧，一定要杜絕唔好用啲木火嘅地氈啊！如果唔係咧，就好大件事噶啦嚇。咁另外一個咧比較麻煩嘅位咧，其實就係北面。咁有啲朋友都會問：師傅你之前咪講過北面今年係嗰粒財星鹿仔嚟嘅，或者星官嗰粒鹿仔嚟嘅，點解唔好？點解我話呢粒星係一半咧？就係因為今年嘅三煞位，如果大家都知道咧，我哋揾三煞嘅時候就咁啱係北面，所以如果你門口開北嘅話，即係你開正三煞位。咁日日都話啦，哇！呢個位咧即係我都知我哋廣東人好中意講呢個位係三煞位嚟，即係邊個坐落去都死邊個，就坐落去邊個坐落去就衰邊個。咁所以三煞位俾人嘅感覺咧都係比較麻煩啲唔好嘅地方。咁所以如果用三煞嘅話咧，我哋通常用麒麟去化咗佢嘅。咁所以如果今年南邊咧最好就要化咗佢。因為同時又可以催旺翻粒鹿仔，咁希望咧，因為麒麟有一種咧，即係化煞招吉嘅意味，咁係希望梗係化到三煞之餘，同時可以升職加薪啦。咁呢個就係其中一個即係解決到嘅一個方法嚟。咁另外一個咧冇咁好嘅位咧，其實就係我哋講嘅二黑啦。但係好好彩啊！點解成日都話一半一半咧？就係今年嘅二黑咧，就喺我哋嘅西北位，西北位就係乾宮嚟，乾宮就屬金啦已經。咁即係咧二黑嘅土咧就係生金，即係話佢泄咗佢嘅氣㗎啦。咁所以如果今年嘅話咧，以前往事咧我都教大家用木葫蘆，因為咁啱咧喺24、25年都應該用木葫蘆咧，係黑過二黑係相對好啲嘅。咁但係去到26年嘅話咧，就用翻銅嘅葫蘆啦，去化個二黑病符位咧，係相對係相得益彰嘅。所以今年比較多要注意嘅位咧就係南北同埋咧係我哋講嘅西北位啦。所以點解你見一隨時打開本通勝咧？佢就係今年咧就不利南北嘅，係咪大利東西咁樣，可能用呢啲字眼。點解會咁講呢？因為今年嘅五黃位啦，同埋三煞位咧，剛好就係南北呢個方向。咁之後咧，我師傅都會拍個片關於下呢啲嘢嘅。因為點解咧？你留意下，我哋個國家嘅首都就喺邊度啊？係咪北京啊嘛？咁我哋香港咧，或者我哋講中國最南嘅地方咧係咩啊？海南島嘛，係咪啊？咁你諗下，南北即係今年都多麻煩事嘅話咧，今年咧可能我哋中國都比較係一個多事之秋嘅一個年份嚟。咁我往後再有機會咧同大家分享即係其他嘅一啲玄學嘅嘢，先至再分享下。